係 Leo，今日同大家嚟到南望7座中層 A 室，佢係一個3房1套嘅單位，實用面積係749尺。一打開大門會有一個玄關位，右手邊嘅位置做一組鞋櫃，行前少少就會嚟到洗手間嘅位置，採用咗企缸嘅設計。經過玄關之後，我哋會嚟到單位嘅客飯廳。先同大家行出露台望一望出面嘅景觀。正前方可以望到中文大學方向嘅海景，以及係馬鞍山海濱長廊。而下方亦都可以望到室外泳池嘅景觀。再同大家喺露台角度望一望單位嘅客飯廳，之後我哋再去望一望廚房。廚房設有雙星盤，有3個明火爐頭，有唔少嘅收納櫃，備餐空間非常足夠。左手邊會係主人套房嘅位置，一樣可以望到海景。套廁保留咗發展商嘅交樓標準，設有浴缸。最後同大家嚟到單位嘅另一邊參觀2間睡房。右手邊嘅睡房唔係望向內園方向，所以就望唔到海景。向嘉華星濤灣方向，以樓景為主。最後嚟到第3間睡房，做咗上下格床，亦都有書台，以及係做咗衣櫃。如果大家對個單位有興趣，歡迎聯絡 Leo，多謝收睇。